我係可以順利完賽啦。咁我都好多謝佢哋都有睇我啲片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，又係我 Amy 啊。我好似1個月冇出過片啊。咁其實我都好想抽時間拍片，但係呢個月實在太忙啦。咁其實我即係大家如果有睇到我 IG 嘅話呢，咁其實呢，我喺2月頭啦，清邁翻嚟啦，咁我就決定咗要搬屋啦。咁所以呢，中間亦都夾雜住新年，咁我自己都忙揾屋啦、搬屋啦各樣嘢。咁所以大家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，我後面有一個新嘅 background 啦，咁呢個新嘅 background 就係我一個新嘅單車房啦，就係我同劉生啲單車咧就會放晒喺度噶啦，而個 trainer 就會喺呢一度啦。咁其實都開心嘅一個新嘅環境，咁希望咧陸續可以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嘅。事不宜遲，咁其實我今日呢一條片咧想分享俾大家知，去完環琴參加咗 Ironman 70.3嘅賽事，都係啦，有睇我 IG 嘅朋友都知道，我係可以順利完賽啦。經歷咗2025年10月嘅 DNF 之後，我再次可以衝線啊！咁其實呢，我係好感恩我遇到嘅一切啦，都係咁，同埋所有嘅經歷，令到我自己嘅一啲小得着啦。咁喺呢一個嘅成個旅程啦，其實我覺得環琴呢一場賽事係好方便。咁其實咧呢個地方咧係位於珠海嘅環琴啦，其實交通都非常方便嘅，大家都可以包車由香港啦、中港車直接去到啦，又或者好似我咁，我哋咧就係小資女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性價比嘅方案，搭船咁去到九洲港嘅碼頭之後咧，就直接 call 貨拉拉，咁就去到我哋酒店嘅地方啦。咁喺酒店附近佢哋個場地啦，因為附近咧都會有一啲可以租用嘅單車啊。咁我哋有時出入啦，除咗包車即係 call 呢個滴滴之外啦，咁其實我亦都可以踩單車去到場地，非常之方便啊。咁同埋附近咧亦都係好多嘢食㗎。咁我哋可能行大概5至10分鐘啦，就會去到一個美食嘅廣場啦，啲嘢食係非常之好食㗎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去片睇下我哋嗰幾日嘅情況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大家咧都會見到啦，我哋喺呢幾日咧出現咗2位嘉賓啊。咁呢2位嘉賓就係我爹哋媽咪。咁而家大家見到嘅畫面咧，就係我哋去拎賽事包啦。咁其實當地嗰個氣氛咧，相對之下係冇其他比賽咁熱鬧嘅。咁可能我哋因為 check in 當日咧係星期5啊，咁比賽就係星期日開始啦。咁所以咧就相對有啲冷清啊，同埋咧喺紀念品方面咧有些少失望啊，因為真係冇咁多嘢買，真係10隻手指數得晒嘅現貨啊。然後咧有一啲特別嘅衛衣咧要上網訂，然後再寄嚟香港，相對之下我真係覺得好似嗰個感覺咧冇咁熱衷啊。其實成個單車嘅過程咧，相對我覺得唔太辛苦嘅，但係因為逆風啦，咁所以自己嘅發揮咧未做到最好。正所謂台上1分鐘，台下10年功，比賽嘅嘢都係要天時地利人和嘅。成件事即係成個過程啦，冇發揮得好好，不過我自己都滿意嘅。咁其實所有訓練嘅嘢練到嘅都係自己，今次發揮唔到嘅咪等下次咯。咁其實喺個跑步過程啦，我就覺得唔太熱嘅，因為對比香港，你知啦，其實香港嘅濕熱亦都係非常之難頂嘅。咁可能我哋平時嘅訓練啊各樣嘢啦都已經好熱，咁所以喺當地有風嘅情況之下，就算有太陽陽光底下呢，我哋都覺得係舒服嘅。係啦，咁我今次嘅完賽時間呢係630內嘅6小時30分鐘之內啦。今次呢場比賽有冇 PB 到呢？咁我就覺得因為我呢場嘅比賽都係第一次玩呢條賽道啊，喺賽道上我就冇 PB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113嘅成績嚟講，我都總算合格啦，自己都滿意啦。因為我始終其實我唔算話一個訓練好多嘅人啊，我1個星期嘅時數咁可能6至到8小時，有呢一個嘅成績，我覺得都收貨㗎啦。同埋我自己係一個舒服冇壓力嘅情況之下去訓練嘅，所以都OK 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又想玩下 Ironman 嘅賽事，啱啱開始新手嘅，我覺得都可以去試下嘅。始終近啊嘛，唔會太遠，大家搭船又或者 call 車都已經可以去得到啦。咁另外其實嚟緊5月啦，咁 Ironman 喺上海崇明咧都會有一場嘅賽事。咁嗰場其實我自己上年都玩過啦。如果你話講賽道嚟講 PB 賽道，我覺得上海呢一場會正好多嘅。崇明呢一條咧係高速賽道嚟㗎，發揮到好嘅水準咯，同埋風不太大。咁其實我自己都好感謝我上次喺墾丁呢個大風嘅經歷，
因為有好多本地人喺今次橫琴呢一場都覺得好大風，而我覺得純粹係我逆風會踩得辛苦，但未去到危險嘅。但係墾丁嗰陣時我就覺得真係非常之危險。咁喺游水方面咧，我自己都尚算滿意啦，因為自己都由上次墾丁游水50幾分鐘到今次可以46分鐘完成，都可能都快咗少少嘅，係啦，嗰唔算多，但係雖然未發揮到我喺泳池嘅嗰個速度啦，但係始終游海或者游湖一個 open water 嘅狀態同喺泳池始終都係唔同嘅。咁喺個技術方面就繼續努力啦。屋企人去睇我玩 Ironman 嘅比賽啦，係我一個夢寐以求嘅事情嚟嘅，因為眼濕濕添，因為其實咧喺香港嘅比賽啦，相對地就算可能喺中環舉辦嘅3項鐵人比賽都冇咁大型㗎，咁所以咧其實去到當地可以俾佢哋睇到我去玩 Ironman 70.3咧，其實係好開心㗎，係啦，眼淚要飆出嚟啦。咁點解我會有咁樣嘅感覺咧？就係因為好多時我覺得自己因為我好多時覺得自己冇時間陪佢哋啦，咁我自己又要返工啦，咁然後我又要訓練啦，加上我要拍片啦，其實我都好多謝佢哋都有睇我啲片嘅，咁但係佢哋可以去到我由拎賽事包啦，跟住去到我成個嘅比賽過程啦，佢哋都可以一齊喺旁邊打氣啦。其實做觀眾咧係好辛苦㗎，因為你要補晒啦。我哋參加者喺賽道上面可以有一個可以食 gel 啦、飲水補給啦，但係佢哋就要自給自足嘅，咁又要曬啦，又要熱啦。咁好在嗰幾日嘅天氣啦，亦都非常之好啦，有風啦，唔太熱嘅。好啦，條片拍唔到落去啦，我哋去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應該好快就會有噶啦。我就應該係會介紹鞋或者我喺 recover 嘅時候食啲咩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